社會嘅人做朋友咯。佢係坐過監，即係受過應有嘅懲罰，只要唔再犯事，佢都仲係我朋友。總之，我覺得同呢啲人一齊操守好有問題。你真係覺得陳家碧適合做線人？頭先康 Sir 都講過，叫我哋互相配合，交換情報嘛。萬一你嗰件露咗底，搞到我嗰件都揚埋，成個行動就散晒，到時係大件事。我呢邊咧，你同我定啦，睇實你自己條針啦。係大佬。夠姜啦！鼠入嚟偷大我啲貨啊！呢貨仲唔人裝病喎！反骨仔，呢排成日唔見貨，原來係你！阿太，係我衰爛到，我真係一世皆數，但我真係冇辦法先咁做啊！你俾次機會我阿太。錢啫嘛，點解唔同我講？你第一日跟我啊，邊個兄弟有難，我點會唔幫？係我衰仔，係我衰爛到，阿太，俾生路我行。我都想咁做，但係有你嘅開始，日後啲世嘅有樣學樣，我點做啊？我跟咗你10幾年啦，你俾生路我行。大佬最憎俾人出賣啊！你自己嚟啊，定要班兄弟喐手啊？佢哋喐手，你就唔好過啦。係我衰仔，我爛到，我自大，我自己嚟。你咪玩啫嚇，生人唔生膽咁做咩啊？我話你膽生毛就真啊！趙三球係咩人啊？大師係咪要死啊？你識死就做乜鬼線人啫？趙三球係咩人啊？出咗名係南丫島笑面虎啊！你以為佢開酒家真係食神啊？食咗你都唔知咩事啊！南丫島熟過你啦。咁咪係咯，無啦啦做乜鬼線人啫？我要揾錢啊！唔得，跟我翻出去。因為我要揾錢俾我細佬啊！你都知佢啲藥幾咁貴㗎啦。今次我搞掂咗啊，有錢買藥，仲可以拉埋班衰人啊！講極都唔明嘅，會冇命㗎！你係錫細佬嘅，就跟我翻出去。你仲好講啊！我叫你睇住我細佬，你走入嚟做咩啊？你硬係唔聽人講嘅。劉經理，嗰個咪差佬嚟嘅。做咩突然之間要求見面啊？就嚟晚市噶啦！
知唔知咁出嚟啊？你好揚㗎！哎呀，我唔理啊，向 Sir 喺邊啊？你即刻帶我去見佢啊！冷靜住先，俾時間我。如果我安排好之後，我再 call 你。哎呀，我唔理啊，我要即刻要佢，聽我講，即刻要冷靜啲。我打你點啊？呢個係咪頭先喺學校見過嘅？喂，細樂，我要即刻見你。向 Sir，你喺度啊！我要揾你啊！等等先，等等先。啊，我同你介紹，呢位係我哋毒品調查科總督察潘 Sir。潘 Sir，條鬼幾時嚟㗎？見線人有料即刻撲入嚟。呢單 case 我 in charge 嘅，有咩想講？兩位阿 Sir，我今日收到料啦！嗰個廢置學校咧，原來係佢哋收藏毒品嘅貨倉嚟㗎。我今日見到趙三球有個手下入去偷貨啊，點知俾趙三球發現，就捉住佢打咗個金不特止啦。嗰個手下仲攞把刀剁咗自己嘅手出嚟，哇！搞到我成褲都係血啊！個手下係邊個？咪嗰個阿壽咯，呢條友仔啊，跟咗阿球哥10幾年㗎啦，哇！慘就慘啊，真係冇人性㗎！之前你話嗰啲毒品藏喺廢置學校嘅貨倉入邊，你知唔知放喺咩位置啊？我唔知啊，我淨係知道咧，佢哋喺廢置學校捉住阿壽啊，跟住咧就喺佢身度抄咗幾包粉出嚟，跟住就揼佢啦。嗰啲毒品啊，擺明就會喺嗰個廢置學校嗰度㗎啦。你啊帶齊啲人馬去啊，肯定會搜到啲嘢出嚟啊！嗱，向 Sir，你要我做嘅嘢咧，我已經做晒啦。我唔想做落去，我唔想做第二個阿壽啊！我仔細老婆亂，你應承我㗎，事成之後咧，你又俾筆錢我，送我去外國㗎，嚇，送我去外國㗎。得啦，你放心，我應承得過你嘅嘢一定會做。嗱，不過而家你諗清楚啲，你除咗見到佢打人之外，仲有冇其他發現？其他發現？嗱，即係譬如有冇見過佢聯絡其他嘅毒販？或者係知道交易嘅地點同埋時間。有啦，阿球哥同我講過，佢話遲啲咧有大批貨到啊，叫我哋咧就唔好捱夜，透足精神啊！呢單只係料，呢條線你要跟足啲。批貨幾時到？點樣運落嚟？時間、人物、地點，有幾多料要刮幾多料份？咩話？仲要我去做啊？我已經發足料俾你哋㗎，向 Sir，我唔做啦，我唔想做。你聽我講，你而家洗濕咗個頭，唔係話想唔做就唔做。頭先你講廢置學校嗰單料根本一啲用都冇，根據程序，你而家退出係1毫子都攞唔到。警方亦都冇責任再保護你同你嘅屋企人。你諗下，如果趙三球知道你曾經出賣佢，唔單止你大鑊，你屋企人都會好大鑊。咁你哋真係擺我上台，真係想我死啫！阿福哥嚟，坐先。斟杯水俾阿福哥飲啊！潘 Sir， 入房傾兩句。福哥放鬆啲，先商量好啊。點啊？有意見啊？劉福嘅情緒好唔穩定，你再逼佢都冇用。繼續留喺趙三球身邊，好容易出事。一時情緒反應 control 得好，唔影響大局。佢開始嘅時候態度已經有啲猶豫。而家仲有埋陰影添，我覺得佢已經唔適合再做落去。而家我哋只係得一個線人埋到 target 上。如果好似劉福頭先咁講，將會有批大貨到，我哋根本唔夠時間安排第二個人。做我哋 MB 嘅唔可以心急，今次唔得咪等下次咯，實有機會㗎。如果線人嘅身份揚咗，唔單止線人會有危險，連target都會起戒心，下次要拉佢就仲難。下屬有意見我 appreciate 嘅，不過我更加 appreciate 你執行我嘅決定。Understand？ 喂，原來你呢壇嘢有第2條針，你做咩唔做啲單聲啊？點解佢喺度㗎？點解唔可以喺度啊？我啲啤酒到哎啊！呀，而家問你啊，多隻香爐多隻鬼咁點搞啊？有邊個索到料破到案先，咪攞獎金咯。咁我咪分鐘白做戇居。咁你勤力啲啦。咁急 call 做咩啊？嘥時間啦，及實個 target 好過啊！到時攞唔到獎金又怨我。嗱，你睇下呢啲人幾唔負責任。嗰啲舊嘢做乜唔得㗎？阿 Pat 啊，不如唔好做啦。阿 Sir，而家退出唔算係違約，唔使賠錢㗎係嘛？我而家幾時話唔做啊？你唔做嘅話，我唔勉強你嘅。
橫掂咁多獎金，你科冇人做咩？警方唔係淨係得個線人。咦，真係 work 㗎喎！我同你講，我一定做到收到錢為止。阿 Pat 啊，咩啫？而家關你事咩？而家嚇？你嗱聲出翻去啦，冇鬼阻住我啊！講極你都唔聽嘅，危險㗎。放心啦，呢件嘢咁醒目，點會有事啊？啊，我搭夜船走啊！喂，趕時間。阿 Pat，阿 Pat 啊！啦，一件事西餅啊！而家睇落阿頭個款咧，真係幾濕醒嘅喎。喂，富仔，叫阿頭啦，買多幾箱杯麵好喎。呢單嘢都唔知跟到幾時。收到。阿俊哥有冇嘢要？是但啦，你收啲啫。齋食杯麵冇益啊！咁啊，我買2斤菜，買啲生果上嚟清下腸胃啊，係咁。Daddy，喂，洋洋。Daddy，喂，洋洋。Daddy，你做咩自己一個過嚟玩，唔帶埋我嚟嘅？爹哋唔係嚟玩啊，我嚟做嘢㗎。呢度有壞人咩？洋洋啊，唔好阻住你爹哋做嘢啊！Gordon，你知唔知你個問題出咗喺邊啊？邊方面啊？你係 SIP 嘅 team leader 嚟㗎，點解樣樣嘢你都要自己做嘅啫？你唔識吩咐俾啲下屬做嘅咩？你又知我冇？你上次係真係做臥底，今次係自己走嚟呢度監視。喺 admin 嘅角度，你係完全錯晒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咁對你下屬係好唔好㗎？你咁你覺得對個仔係公平咩？你覺得搞到個仔幾日見你唔到係冇問題嘅？單 case 啱啱開始，等我安排好晒啲嘢，過2日我會翻去陪個仔。安排好晒啲嘢，永遠你工作都係放喺第一位嘅。你有冇諗過細路㗎？當年點解我要同你分開？你知唔知啊？你永遠都係為咗啲兄弟，有冇諗過我啊？你一世都唔變嘅。總之係咁，我唔會俾個仔跟你咯。我想攞翻洋洋嚟湊啊！我想洋洋跟翻我啊！我覺得佢跟我會好啲。而家洋洋唔好咩？我覺得佢跟我會開心啲咯。Ivan 等緊我，遲啲再講。洋洋，我哋走啦。喂，Sir 翻咗嚟未啊？唔使擔心，阿 Sir 仲未翻到。突然之間急 call，唔知有啲咩大行動咧？嗬？唔知喎 ，Happy Sir call 錯我哋，仲買埋1包2包，仲要掩人耳目攞個袋袋住，唔俾人見添。佢叫我帶個 gas 爐翻嚟做乜嘢啦？嗬 ？Happy Sir 諗啲嘢唔係我哋正常人諗得到㗎。話時話，我哋等咗成粒鐘，使唔使 call 佢啊？好啊，我打。講嘢。所有組員已經到齊晒啦，買齊晒你要嘅所有嘢。Nice。咁請問你幾時翻嚟咧？我唔多啦，你慢慢玩啦。玩？買咁多嘢嚟打邊爐啦，章魚記啲肥牛幾正啊，慢慢彈。喂？三金有肥牛喎。嚇？哦，嗰度知嘅。Happy 哥。啊！呢位梗係 Happy Sir 啦，係嘛？豹哥你好，帶夠錢嚟未啊？嗱，我呢度係認錢唔認人嘅，就算你陀鐵嘅都係咁話嘅。呢度10皮。10皮嘅？條僆仔輸成100個，你息都未夠啦，阿 Sir。我鬼知啦，豹哥，呢10皮唔係攞嚟還嘅，睇到。10皮嘢搏100。你都幾天真㗎喎！橫掂都唔夠啦，咪搏一搏咯。運氣嘢好難講嘅，話嚟嚟。咁你真係冇錢贖條僆仔啦，輸咗點先？留低支炮咯，我哋做差佬嘅，冇支炮即係冇份工，長俸幾百粒啊，大佬，學跑山跑翻嚟贖翻佢啦。殺你！
細細地啊，揾得耐啲啊，5000蚊買閒。喂，唔好意思，9點。Nice， 有運仔喎。咁啊 ，keep 住買閒啦，快快。第4邊，搞錯啊！頭先好氣勢咁直插㗎。唔好意思喎，你輸200，先前條僆仔輸咗100，前後300，多謝晒。放心，唔會走你嘅。影我相，為我冇用喎，而家科技好發達㗎，條片已經 send 咗去我差館部腦度啦。你想點啊，死差佬？簡單啫，想救翻條僆仔啫嘛。啊係啊，我聽過上個禮拜有個江湖大佬喺度輸咗幾千個，如果俾條片佢睇，咁就去邊間大酒店設靈㗎嘛？你好嘢。OK 啊。根據入境處嘅記錄，韋世樂先生今晚出咗境去澳門，1個鐘之前喺澳門碼頭出咗境，如無意外應該搭緊船返香港。做緊嘢仲過大海，阿頭大晒啊！一定要俾我解釋我。你個死仔！我問你今次知死未？咪喺面上當當，你實俾人斬開9碌啦！死咗你咪當生小過咯！你死！喂，生仔個個都犯過錯㗎啦，要教仔翻屋企慢慢教啦。今次真係唔該晒你，幫我衰仔擺平呢單嘢。以後有咩事嘅，即管出聲。放心喎，一定會。上車啦，衰仔！信唔信我？好啊。係喎，仲有冇見到手頭啊？條友仔手都斷埋咯喎，仲敢蒲頭我見我打鑊佢。你都幾狠嘅喎，飲啦！Hello，喂，咁亂做㗎？喂，啲單冇整濕。球哥，你有訂去咩？冇，約咗大伯公飲茶，而家咪追咯。做咩？有事啊？冇，你咪話有批貨嚟嘅，幾時到啊？唔使緊張喎，叫得你翻嚟梗有嘢你做㗎，淡定啲，嚇，哦。喂，你嗰邊啲人點搞㗎？插條咁嘅針入嚟，又鬼鼠又蛇龜，仲要反應遲鈍啊！踎咗喺度咁多日先識得入帳房度揾，我第一日嚟到炒過冇料到啦！我怕條友啊，搞坑晒炒過埋我啊！
哇！真係倒瀉籮蟹，唉，咁論盡嘅真係。小心啲啊，唔好俾佢鉗到啊！飲杯水先啦。向 Sir， 我唔係嫌錢聲，我根本上就冇本事。我坐過監10幾年，我太過對我老婆仔女唔住。當初我應承你，就係諗住攞翻筆錢作為補償俾佢哋。我而家先知道自己根本上都做唔嚟。我而家晚晚都發惡夢，夢到阿球哥斬咗我手落嚟，又見到我成褲都係血。諗起都作嘔啊！原來做掩仔係咁辛苦嘅，對住人有一個面口，背後有另外一套，我好辛苦啊！向 Sir， 我呢種咁嘅人，死咗都唔抵可憐，你幫下我啦！我唔想做落去，我唔想做落去啊！你幫下我。你幫下我。咁得閒冇嘢做咩？冇啊！你又唔約我，咪睇下雜誌過日神咯。而家咪約你咯。真係好得閒咩？我屋企爭張床啊！床？我屋企嗰張床好舒服噶喎，你想唔想試下啫？唔係玩啦，我諗住搬嚟長住㗎，咁訂我啲家私，點知佢去送貨又話要收錢喎。所以俾錢人賺啫，我幫你搬。真係嘅。喂，趁街新落場，而家行咯。啊，不如嗌埋劉經理啊！使唔使啊？我一個人都搞得掂啦。佢識揸嗰架小型拖車啊嘛，唔使你咁辛苦啊。咁又係，真係抵錫。福哥。咩啊？今日條路好爛啊！哎呀！你冇事啊？哎呀，我好痛啊！電話對我打電話報警。好痛啊！好痛啊！等多陣啦，搬緊啦。call緊白車啦！3個月？係啊，醫生話3個月咧先可以拆石膏，再唞3個月咧先至可以做啲粗重嘢。前3後3，加埋就6個月噶咯喎。球哥，對唔住啊，一日都係我唔好。一都係你啊！搬嘢咪搬嘢啦，玩你手都斷埋啦！對唔住啊，大佬。對唔住，而家冇咗個舵手啊！我啲貨點攞啊？大佬我頂啊！你頂咩啊？咁易做舵手啊？夜媽媽唔識水路，你鏟埋山就有份。快啲同我揾嗰個1隻2隻食屎屙飯嘅。潘 Sir， 呢份係劉福嘅工傷單，勞煩你簽個名。乜都做唔成，仲要 cam 工傷啊？冇話包生仔嘅，如果要破到案先有糧出，咁我哋大件事啦，睇我。仲要 cam 埋線人費？你哋冇嘢係嘛？潘 Sir， 根據線人條例，線人係受到保障嘅。如果因公受傷，我哋按法例要賠足俾佢㗎。唔使拋我，經理我熟過你。好彩佢傷隻手啫，若果係終身殘廢啊，要賠我金嘅添啊！我頭你又真係料事如神啊！一早聽你講，俾條友退出，咪咩事都冇咯。有早知冇乞兒啊！好彩今次冇暴露身份咋。如果呢個行動黃咗啊，呢個鑊都唔知揾邊個孭。潘 Sir， 你咪隻眼開隻眼閉簽咗佢咯。嗱臨揾過另外一個線人，劉福如果 cam 唔到錢啊，都唔知會唔會反窿禮爆響口，到時啊對單 case 冇好處嘅噃。OK，
我明白嘅。翻出去做嘢。Yes sir。唉，今次潘 Sir 肯放阿劉福走啊，真係要多得阿頭同阿偉 Sir 兩個雙劍合璧啫。如果繼續俾劉福做線人嘅，佢咁騰雞啊，分分鐘冇命啊！係，不過今次有少少白做咁啫。而仔細老婆亂，有咩事啊？普通案都摸落啦，呻下啫。阿鬼，呢鑊嘢真係酒樓點心整定嘅，我哋都係翻南丫島食海鮮啦。你請啊？阿頭啊！橫掂出咗嚟，你咁耐冇見洋洋，使唔使翻去睇下佢啊？我哋3個嘅啦，掂啊？唔使啦，洋洋有麻麻臭，唔使我操心。咩特慢慢咁諗先？佢點諗我控制唔到㗎。洋洋又咪有咩特別事？做嘢緊要啊！洋洋幾點鐘落堂？仲有2個鐘頭啊，2個鐘頭翻嚟接佢。你諗住翻咗 office 先再出嚟湊佢？咁唔係點啫？奶奶而家年紀咁大，冇理由要佢老人家頻頻撲撲噶嘛。翻補習社都要由你接手，都唔知邊個真係湊緊自己個仔。冇辦法啦，鬼叫佢爹哋咁忙咩？你有冇諗過攞翻個撫養權？我知你離婚嗰陣時有個協議啊嘛，你唔想為咗爭撫養權搞到洋洋唔開心。但係而家高年咁忙都冇時間陪洋洋，你覺得佢開心咩？但係當初我湊洋洋嗰陣時，其實佢都幫咗我好多㗎。係因為我去外國讀書，所以先將個仔交翻俾佢啫。你覺得咁樣做對佢唔公平啊嘛？但係洋洋咧，一個健康嘅家庭對一個小朋友嘅成長好重要。我更加唔想見到你為咗洋洋嘅事唔開心。我已經同我律師朋友傾過㗎啦。以你而家 situation， 你想爭翻撫養權嘅勝數係好高。問題始終都要解決嘅，繼續拖落去，你同洋洋都好辛苦嘅。等我諗諗先啦，等我考慮下。隊長，偉 Sir， 我想你俾個解釋我。咦？同呢份一樣嘅喎。我睇過份 report。我個線人受傷退出，完全係因為你條針累事。我未睇完，講嚟聽下。你條針啊，無啦啦去買家私，仲叫埋我個線人去幫手，結果搞到佢撞車受傷，係咁巧啊？定係有人夾埋嚟玩嘢啊？咁得意？睇過。你知唔知我哋行動組花咗幾多心機同時間，自己監獄勸掂劉福幫手？而家搞我晒啦！我一早就話你條針係唔掂㗎。哇！好彩，我條針啊冇穿冇爛。潘 Sir， 俾個提議你啊，下次揾線人啦，睇下同你八字夾唔夾，揾個命硬啲嘅話，冇咁易賴嘢嘛。你真係講呢啲？遲啊，等你起菜啊！好忙咪食住碗咯，講埋呢啲衰嘢啦。頭哥，坐。偉 Sir， 點啊？關於趙三求單 case， 我有啲意見。
過嚟睇下。趙三球冇咗劉福幫佢做艇手，佢一定要揾個其他人做艇手幫佢運貨㗎。我建議揾個臥底假扮艇手，透過陳家碧介紹俾趙三球識，咁樣可以幫我哋打探到 target 運貨嘅時間、地點同埋路線。要揾一個 target 信得過嘅艇手，唔係咁易嘅。我已經 search 過啦，喺警隊裏面篩選咗一啲最適合嘅人選，佢哋全部都持有遊樂船隻1級操作證明書，而且入職年期短過3年，夠晒3年後。身形方面呢，等陣，你聽唔到我講咩？我話要揾個 target 信得過嘅艇手。如果 target 信唔過嘅話，幾叻都冇用啦。但我呢幾個人選呢，得啦，我再考慮下。我想知道冇咗劉福，韋 Sir 你有咩應變嘅部署呢？劉福從來就唔係我哋嘅部署，我哋嘅線人得一個，嗰個就係陳家碧。如果陳家碧冇任何消息俾我哋嘅話，我哋唔會採取任何行動。我懷疑陳家碧嘅能力 ，Sir。講 target 每日嘅出入記錄，其實求其揾個伙計碼頭 mark 低咪得咯。陳家碧根本一直以嚟都交唔出一啲有用嘅線索。我覺得如果由我埋 target 身，揾到嘅料一定更加多。睇嚟你真係好想有表現喎。冇錯，我覺得我可以表現得更加好。好啊，咁你幫我去辦一件事啊。Yes sir。幫我揾喺呢1年之內趙三球間酒家做過嘅特價菜單。特價菜單？我想知道呢件事有咩 point 嘅咧，韋 Sir。你覺得我冇 point 咩？唔係。唔係得啦，仲做嘢 ？Yes sir。龍躉嚟緊，大家 stand by。龍躉上咗岸，而家向西貢碼頭方向行緊。收到。由南丫島游到嚟西貢搞乜鬼啊？潘 Sir 未揾到艇手埋他嘅身之前，我哋唯有一直要監視他。多謝，奶茶鴛鴦。熱咖啡唔該。好啊。咁遠水路嚟到，一定有嘢。喂，聽我，喺呢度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你遲咗。唔遲，一啲都唔遲。叫得艇王一定飯數多㗎。整杯齋啡。放得我咁急咩料啊？唔急啊，唔 call 你啦，你收到我平。一分錢一分貨。我收得你個價，包掂㗎啦。係啊，最好啦。總之就江湖救急，你慢慢飲啦。條龍躉掉咗張紙落個法寶桶度。睇晒個化寶盤，唔好行開啊！收到。婆婆，唔好再掉佢落去。
晒做嘢。喂，阿頭啊，咁依家點啊？我幫你發現。收到。呢組 number 應該係銀行戶口號碼，好大可能。科財富調查組嘅同事去 follow。OK。果然有料到，真係銀行戶口啊！戶口持有人叫黎水根，仲啱啱有20萬入咗佢戶口。阿頭，黎水根我查過㗎啦，西貢原居民，3代都係漁民嚟嘅，到咗佢呢一代專用快艇載人，出名船多。揸得快，所以個個都叫佢艇王。佢見完趙三球之後，戶口就多咗20萬，估計趙三球揾佢幫手租艇兼做艇手運動。阿準仲收到風，趙三球揾得艇王好急喎，訂金都落成20萬，睇嚟唔止訂一隻艇。今次批貨唔少嘢嘅，大家要預咗嚟緊嘅2個禮拜，唔使返屋企食飯啦，全程及實呢個艇王。無論佢行街睇戲食飯，甚至落級，全程跟到足。呢單大 case 嚟嘅，一定要食到。OK。Yes sir。咁啊辛苦大家啦唔辛苦，講埋衰嘅，預咗啊！我哋今次嘅任務係將追蹤器放喺艇王啲艇度，到時就可以追蹤到佢哋落貨嘅地點。搞掂，我呢家 jam 咗佢 CCTV 條線，你哋有15分鐘時間做嘢。OK， 收到。你搞嗰邊啊？喂，爽手，兔仔我。咁你中意打邊爐定係打冷啊？你揸主意啊！做咩醫肚啊？你估淨係你肚餓咩？喂，我係啊，咁緊要啊？做緊嘢啊，收工截算啦。咩事啊？老婆突然暈咗，送咗入醫院。準啊！你老婆有事，你走先啦。呢度啲手尾我哋搞掂㗎。唔該晒。喂，個電筒咧？死啦！間漏咗入邊。得啦，我哋揾啦，你走。係咯，呢度離醫院好遠㗎，行啦。咁我走先。喂。支電筒咧，應該係呢幾艘快艇裏邊，我哋分頭揾。嗯。各手足，艇王翻岸，熄燈。點都要揾翻支電筒啊！如果唔係就瀨嘢。有冇搞錯啊？有冇鎖門都唔記得，你食屎大㗎！快啲啦，就嚟斷正㗎啦！阿頭，老細要跟閘口。死仔真係冇鎖門。
鎖門。哇！唉，無驚無險，開車啊！開車啊！你笑咩啊？通常究竟係發生咩事？一切順利，咩都冇發生過。仲話冇事發生？成個行動足足遲咗5分鐘，仲爭啲俾艇王發現。哥頓，你有咩解釋？我哋係出咗一啲錯，不過好彩最後解決到。我唔會接受好彩呢兩個字，成件事4個字可以形容：先離職守。阿準喺行動中擅自離開，居然連電筒都可以留低。佢所犯嘅錯，我一定會向上頭匯報。阿準佢老婆有急症入咗醫院，係我批准佢離開嘅，佢唔係擅離職守。潘 Sir， 準哥一向做嘢冇甩漏又穩陣，今次阿嫂出咗事先咁啫。成個行動咁順利都要紮棍，硬係要搞到人頭落地，影響士氣先安樂。你估真係包青天咩？咁天面無私。要唔要人頭落地唔係由我一個人決定。你哋中意講人情味係你哋嘅事，我做嘢係講紀律講程序。你係 team leader，呢份 report 由你寫。我希望康 Sir 睇咗呢份 report，會俾你哋嘅人情味感動到。